呢個係甜甜妹妹，係啊，甜甜妹妹，阿五公主啊，阿五公主食緊蚊蚊。呢個係毛毛，毛毛，毛毛係四王子。喂，你唔准搶呀！阿甜甜，快啲食甜甜，你唔准搶人嘅，一人一兜噶嘛，點可以食人哋嘅咧？甜甜妹妹，甜甜，快啲，係啦 ，good girl。甜甜豬豬好乖嘅，甜甜妹妹，甜甜係啊，其他嗰啲都食緊蚊蚊啊，不過係分散晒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呢一隻毛毛咁啊，搶人哋噶啦，食晒自己個兜就搶人哋個兜噶啦，個個都係咁。甜甜食得好慢噶。呢個嗱，菲菲又嚟啦，菲菲又嚟搞震啦，菲菲，弟弟又嚟啦，弟弟喺我呢度啊，腳邊啊，腳邊，太曳啦你哋，自己一人一兜食晒就算啦，係咪啊？食晒就算啦，唔可以搶人噶嘛。甜甜食得慢，你哋又搶人哋嘅咩？唔得噶嘛，知唔知道？一人一兜，喂，阿弟弟啊！阿甜甜，你快啲食啦！個個爭，個個候住你個兜嘢，行開！快啲食啊！甜甜，甜甜，妹妹嚟，行開！甜甜，哎呀，甜甜走咗去啦！嗱，俾你哋食，你食啦！阿滴滴食啊！所以咧，阿甜甜咧要特別睇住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真係俾人蝦嘅。而家因為我咧一隻手揸住個手機咧，我控制唔到佢哋。如果我有一隻手揸，今次控制唔到佢哋，因為我今次一隻手揸住個手機嘛。如果平時咧，我會冇隻手冇揸住手機嘅時候咧，我會控制到佢哋咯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，佢哋食嘢啦都。